各位朋友早晨，又係樂器檢查嘅時間啦。我手上呢支圓號咧，我哋由2023年開始咧，就替佢進行保養嘅。咁23年嘅時候咧，就嚟過2次。咁當然係因為有修理嘅需要啦。咁2024年嘅時候咧，就大件事啲啦，嚟咗3次。咁今年咧到10月啦，先至嚟第一次。咁係咪即係話同學學識咗好好地保養支樂器，唔使嚟咁多次咧？咁但係我睇咧就好似唔係喎。首先咧個 bell tail 下邊咧都係有幾個大粒嘅。咁另外咧個 bell 咧 bell flare 嘅邊咧又係有個折痕嘅。除咗折痕之外咧，佢成個 bell flare 都有好多撞過嘅地方，有啲凹痕，有啲凹痕。不過咧，最嚴重嘅問題咧，佢今次需要拎嚟嘅原因咧，就應該係個口水掣咧失效啦。我見到咧同學咧就貼咗張膠紙喺度封住個口水掣。咁即係應該係嗰個水蟲唔得啦，咁佢就用個膠紙去攝住個口，貼住個口水掣。咁但係咁樣其實得唔得嘅咧？我哋睇睇先。可以咁講咧，冇樂器係吹唔到嘅，只不過咧係吹嗰個人辛苦定唔辛苦嘅啫。呢支樂器而家咧，佢嘅音色咧就比較弱，即係冇乜共鳴啦。咁高音當然亦都其實相當辛苦下嘅。咁到底同呢度有幾多關係咧？我試下搣開嗰個膠紙睇睇。呢個方法我其實都未諗過啊。Anyway， 個口水掣水蟲其實冇乜似，唔多似有問題喎，即係有問題嘅，唔係好大喎。不過點都好試下。正常返好多喎。當然我唔能夠保證咧嗰個口水掣咧係100%正常嘅。咁但係我拎走咗張膠紙之後咧，嗰支樂器嘅音色同埋反應咧都正常好多。咁即係話咧，攝膠紙呢個辦法咧，其實係唔單止幫唔到一個漏氣嘅水蟲，而且會令到支樂器咧係更加差嘅。大家以後唔好做啦。第二個問題就係，如果嗰個口水掣水蟲唔係問題所在，咁個同學覺得支開唔好吹到底氣，有啲咩原因咧？咁樣，首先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佢啲掣全部都好凹嘅，好鞋嘅。咁不如我試下落下油，睇下對支樂器嘅幫助有幾多啊？我哋落油嘅方法咧，就係滴落條管度啦，比較安全啲嚇。咁然之後咧，由下到上咁插支管入翻去，跟住，好咗啦，好咗啲啦，滑咗啲啦，冇咁鞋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用啲快速啲嘅方法。弊啦，有條管，有條管棘到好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用啲快速啲嘅方法咧去落油嘅。大家如果冇把握就唔好學啦。
因為咁樣揮，如果大家滴唔準嘅話咧，就會將啲膏咧，即係嗰啲管入邊嘅膏咧，就滴晒落去嗰個 rotor 度，令到佢凹嘅。但係我啊滴得比較熟咧，所以我就唔係好驚啊。因為咁樣咧，我就可以快啲處理好佢。大家冇把握唔好學啊，都係嗰句。咁啊應該落晒4個掣先試嘅，不過時間關係啦，落咗3個就算。我已經揾到支樂器嘅問題啦，其實就係啲蛙唔夠油咯，咁應該要落油㗎嘛。我希望大家明白咧，藥石亂投咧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。你覺得支樂器有問題，如果你自己揾唔到個方法，我好歡迎大家咧拎上嚟俾我測試一下。揾到即係揾到個方法之後，正確咁去處理咧，係好容易幫到你嘅。嗱，好似咁樣講，呢一支圓號，老師叫要拎去維修啦，咁但係未拎嚟維修之前咧，咁佢又唔知個問題喺邊度，就嘗試自己用個膠紙。咁大家都聽到咧，頭先個膠紙咧係令到支樂器更加差嘅。咁原來咧嗰個問題就喺啲 valve 嗰啲 rotor 唔夠油嘅地方。咁當然啦，呢啲粒咧都會影響到支樂器嘅。呢啲粒、呢啲接痕都會影響到支樂器嘅。咁呢啲都要修理。咁但係咧喺未拎嚟修理之前咧，都冇必要咁辛苦啫。咁趁呢個機會咧，我就講一講，仲有呢啲 hand strap 嘅問題。如果大家早排咧就睇到我同何生有一條片咧，咁我就請咗個家長咧係做咗一啲 hand strap 出嚟。咁做嘅目標咧得一個嘅啫，就係唔吸聲。嗱，咁而家呢度咧就有一個 hand strap 應該喺街買㗎啦。我吹一段音樂。就請咗位家長咧，就試下啲唔同嘅物料啊，用咗啲唔同嘅設計啊，咁佢可以隨時咧係幫我哋咧做呢一啲咁樣嘅 hand strap 嘅。咁用嘅係皮啦，就唔係一般出邊你哋買到嘅膠啦。咁我睇下睇先。咁樣咧就換咗由我一位家長做嘅一個 hand strap。我哋睇下個聲音又係點先。為咗避免賣廣告之嫌咧，咁我就唔評論兩個 hand strap 嘅分別啦。咁留翻大家自己去判斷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你哋可以上嚟咧係親身試下嘅。